我覺得唔好食，你過嚟搵我。每次朋友嚟珠海為食正宗粵菜，我都會第一時間帶佢嚟呢度。哇！我最中意呢種睇住食材點單嘅感覺，食材一字排開，明碼實價，睇到嘅新鮮。老細有咩好介紹啊？我哋嘅打冷啦、煲仔菜啦，都係我哋潮汕嘅特色。仲有我哋好好味嘅滷水獅頭鵝添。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特色潮汕無米果啦、紅桃果諸如此類嘅傳統小食。好正啊！我最中意食三煙蟹噶，你睇下啲膏靚到，哇！凍冰冰、滑捋捋，好似食緊雪糕啊！超級鮮甜，真係食到停唔落。果然係潮汕毒藥，只要唔夠肚就食得多啦。呢個沙煲狗肚你有試過未呢？口感好似豆腐，又香又嫩，一啲腥味都冇。我覺得係連骨都可以食埋。我好中意呢個金不換嘅味，放埋喺嗰啲狗肚度，好香。佢啲花甲幾大粒，啖啖肉，再點埋啲汁，超好食，好爽脆啊！何啫？豉油皇炒係粵菜經典做法，而且佢哋嘅鵝腸係每日從汕頭運翻嚟嘅新鮮獅頭鵝鵝腸，好足鑊氣，仲好彈牙。好嘅食材唔使過多調味，我覺得潮汕菜就係呢種樸實無華嘅感覺，好似食緊慕斯蛋糕啊！超中意呢隻，試下呢度個蠔仔落先，哇，好足料啊！佢呢啲唔係蠔仔，你睇睇幾大粒，呢啲應該叫大蠔吧？好多人唔識豬瓜，其實佢係南澳島特有嘅苦瓜品種，比普通苦瓜更軟更甘甜。夏天食呢個真係好唔錯。呢個咧係紅桃果，應該係吉祥，好香啊！入邊咧有花生、蝦米，仲有少少糯米，好食又好寓意。最後咧再整啲甘草水果，消消滯。而且呢度環境好靚，面對住大海沙灘，隔離就係海天公園同博物館。無論係請客食飯定係嚟珠海旅遊，揀呢度絕對冇錯。下期想睇啲咩？留言話我知啊！